收音媽咧，今日咧就亦都頂唔住啦，要現身啦嚇，就係咧而家個個都要講七師傅，好啊，咁我又講咯，係咯，咁我又唔係冇口係咪？我可以自己講啊，唔使你幫我講啫。咁咧就呢個七師傅咧，就其實自從我咧唔肯俾錢佢之後咧，佢都已經係唔會理我哋噶啦，係咪？費事嘥時間啦，因為我哋唔肯俾錢啊嘛。咁但係咧最近咧五仔咧就話叫大家咧就去報案，咁樣要捉佢點咁嘅時候咧，佢又真係 send message 嚟喎，係啦。咁佢講乜咧？子欣你好，一切都好嗎？最近太多是是非非，某台為咗炒流量，千萬不要中計3個 exclamation mark。你是位高學歷、高貴、高雅的人，不要去聽一些不實的造謠。你種下福報快樂的種子必定會收穫快樂。你種下不快樂低頻的種子，種子就會唔靚啊！希望你一切順利。